係，我而家7個月啦，係咪啊？今日7個月咧，我就送咗一份新禮物俾佢啦，就係呢份啦。有咩用咧？係愛嚟行路噶嘛，表現啊！喂，呢邊啊，阿飛，先表演坐低先啦，坐低先啦，坐低，冚到自己個頭，跌。Stand up, baby. 喂，唔好爬住啦，轉頭先啦，喂，喺度 stand up. 抱住啊！哎呀，哇！其實我扶住企起身係為咩呢？就係想食啦。哎呀，唔得添。有乜好玩啊？原來最好玩係個波波，係咪啊？係咯，玩嚟玩去都係個波。係啊，咁你 say bye bye 咯喎，學埋知唔知啊 ？Say goodbye。要表演咁多嘢，好啦，到表演，我而家最叻嘅爬啦，爬遠啲，爬過嚟啊，阻住咗你喎，係咪啊？爬唔爬到啊？哇，咁勁嘅你，過嚟啊！吓？哇！爬呢邊啊！唔可以行歪噶，唔可以行出馬路噶。係啦 ，stop， 停啦 ，OK， 停啦，停啦。